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係幾號啊？5月7號。呢期啱啱落完雨，咁啊拍翻條片先。RAV4多謝車友嗱，咁啊介紹個套餐限量啊。咁依家拍條片嘅時間應該剩翻好少嘅 quota，因為一路幫緊車友搞，出翻條片俾大家認識一下。套餐嘅內容就包括我哋 SH836嗱，呢個我哋高端啊嘅主機，真正高端，我哋可以直接 play DSD， 配襯2K。香港有態版最巔峰嗰個2K QLED Mon 嗱，就唔係街邊嗰啲，咁大家自己衡量啦。咁另外第二樣嘢呢，就係我哋嘅 AI360呢個獨立嘅分體系統，而家我哋要最頂級嘅360全景，咁大家都睇片啦，到時睇片就知道個情況啦。咁呢部 RAV4 我哋做埋呢個軌跡，咁啊呢個都係有啲難度啊。咁至於點做，大家就衡量下啦。咁依家兩個項目就搞掂咗啦。咁呢個到埋雷達啦，開關微顯示嗰啲嘅。咁呢啲係高配功能嚟嘅。咁至於呢個套餐呢，咁我哋依家有 Touch Mon 功能嘅。咁呢個亦都係唔係一定做到。咁兩味嘢啦。咁我哋依家係嗰根 6XX 6000幾蚊，呢個超級變態低價。咁唔係等於人哋嗰啲極度不合理嘅完全唔同層次嗰個價格，大家各自有各自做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咁啊 call 小弟。咁呢個套餐真係限量嘅啫，好少嘅，因為呢個等於半賣半送唔係嗰啲完全唔係嗰等級嘅嘢。8GB 加256 SH836 頂級2K Mon 配全獨立系統 AI360第6代，係啦，兩樣嘢加埋只需6000幾蚊。大家敬請查詢 ，thank you。